好，今日係寶寶同大家做直播。今日咧就介紹一個我哋寵物經常帶寵物出街經常會用到嘅用品，就係便便袋啦。咁我哋講下啦。咁如果平時我哋譬如帶寵物出街啦，會有啲困擾嘅。有時咧帶寵物出街去出便啊大嘅事咯。但係一涉及到大便嘅時候咧，其實好多寵物主人咧都好煩惱，就係咧，因為我哋通常會帶紙巾啦，因為如果譬如啲狗大便嘅時候會幫佢執啦。但係用紙巾嘅問題就係，如果譬如有時啲狗出街嘅時候咧，佢比平時嘅大便咧會比較淋啲，個水分會比較重啲嘅時候咧，你其實用一紙擺落去一執嘅時候咧，其實你嘅手係會同嗰啲便便有親膚感嘅。係啦，咁即係咩叫親膚感？就係你好似掂到啲大便咁咧，大便有水分啊嘛。其實你嘅手，即係其實啲狗人又好，狗又好，咩動物都好啦。其實大便咧都好多細菌嘅。其實盡量避免接觸咧，係對衞生咧係會好啲啦。如果你接觸到嘅，除非你即刻洗手啦。但係你去到即係出到街，你好難嘅。就算洗手，始終都係唔夠。你冇話有梘液啊嗰啲咧，其實你都沖唔走嗰啲細菌噶嘛，消毒唔到啦，起碼都係咪先？係啊，每次都要用好多報紙嘅 Panda 係啊，講得啱啊。如果你用報紙，但係個問題，你用紙巾又好，用個膠袋都好咧，其實感覺咧，你同啲便便嘅接觸性都好高啦。咁今日寶寶寵物咧就介紹咧一個有始有終嘅執屎袋俾大家啦。咁佢有咩好處咧？嗱，首先啦，佢呢個袋咧係本身嘅設計咧就係咧嗱，一盒裏邊有50個。我哋今次咧呢個直播價咧就係50蚊，50蚊50個，即係為1蚊一個啦。咁其實咧佢個袋特別咧就係咧，佢一袋咧又有一張好厚實嘅，好似廚房紙咁厚實嘅紙巾啦，包住一個膠袋，係啦。咁我哋用嘅時候咧，你望到咧係啦。如果個便便喺度嘅話咧，我哋隻手咧就咁樣執個便便就得啦。咁係完全咧都唔會話咧隻手係感覺接觸到嗰個便便嘅，同埋佢就算個便便有水分啦，屙爛啲嘅時候咧，我哋手係完全唔會話接觸到便便啦，同埋唔會感覺咧話好似揸住啲屎咁樣好核突嘅感覺咯。呢個咧就非常之好啦。係啊，有時啊，我同你講，真係用得多都唔肉赤。咁佢個袋都幾夠大噶，我哋覺得大狗啦，因為我朋友咧其實佢養啲德國牧羊犬啊嗰啲咧，阿拉斯加嗰啲咧，佢哋都夠噶呢個袋。咁你小型狗更加唔使講啦，係一定夠，你睇我包晒我成隻手都冇問題，係咯。咁如果真係便便上嚟嘅，講即係我哋唔好講話價錢先啦，我哋講衛生先啦。呢個一定係可以解決到一般衛生，即係產生狗大便嘅時候有衛生嘅問題。因為有時狗咧，佢始終咧有時會舐地嗰啲咧，佢個腸道有時會有寄生蟲噶嘛。咁除咗咁有寄生蟲嘅時候，如果我哋執嘅時候咧，我哋冇即去清潔咧，都可能會影響到自己健康嘅。所以咧呢個便便袋咧就完全幫到我哋啦。而家係50蚊一盒，有50個，係咪好抵咧？係啊，同埋咧用完之後即刻掉落垃圾桶度咯，唔會話即係好污糟啊！又要帶一支水落去啊！哇，有時屙爛屎啊！就算你喺個地下度啊，抹到乾乾淨淨啊，人哋都會可能會即係點講咧？你都隻手唔多唔少一定係接觸到啊！同你講好難避免，用呢個士多就唔會啦。好啦，大家記得幫襯我哋個網站啦，寶寶啊，50蚊50個咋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